大家好，歡迎收睇今集嘅品牌代表作。Hello Alan，知道咧每集都會邀請唔同嘅企業家同我哋分享營商之道嘅喎。今集邀請咗邊位咧？喺我身邊咧就係陳樂之小姐啦。咁佢由家庭主婦跟住做咗10年家庭主婦喎，咁跟住就同先生咧一齊創業，就開咗間金融業嘅公司。陳小姐，阿 Moon 你好。你好啊 ，Alan。Hello Sophia。好多嘢咧想請教你啊，我想問下咧，點解你當時會由家庭主婦啦轉為投身工作嘅咧？呢個問題十分好啊。咁其實當時啦，我係做咗10年嘅全職媽媽啦。咁作為一個媽媽同埋太太，其實我好盡職盡責咁照顧屋企人嘅。咁但係呢10年咧，我會發現自己個自我感咧好下降啊。咁有一晚咧，我仔仔就問我：媽媽，你有冇屬於自己嘅夢想啊？咁當時其實我都會意識到，咦，我成日教小朋友有夢想，咁但係我忘記咗自己都需要有一個夢想喎。咁其實當時我就好堅決，一定要下決心出嚟創業啦。創業路上咧，相信屋企人嘅支持同埋鼓勵都係好重要啦。咁唔知當時你有一個決定嘅時候，屋企人點睇咧？其實當時咧，小朋友都會覺得，咦，媽媽少咗好多時間陪自己喎，咁啦。咁先生都冇乜大嘅表態啦，咁但係佢都會覺得，咦，其實不如你做全職媽媽，你咪仲幸福咁樣嘅。咁但係當佢見到我，咦，我真係好堅決啦，咁佢都好支持我嘅。我都知道阿 Moon 咧1至5就會工作嘅，不過逢假期咧，禮拜6日咧，佢都會係家庭日咯，陪多啲先生啦，同埋3位小朋友咧。阿 Moon 啊，你10年冇做嘢喎，咁翻嚟職場做嘢，咁開頭嗰陣時會唔會有啲心態上啊，或者喺工作上會唔會遇到一啲問題咧？其實當然會啦。咁創業嘅路上咧都唔係一帆風順嘅。初嘅時候，因為始終我哋做呢行金融貸款嘅行業，其實多數都係由男性去主導啦。咁所以作為女性咧，我哋都會遇到一啲困難嘅。咁但係我覺得只要你用一個堅定嘅信心同埋相信自己嘅能力咧，咁其實去處理呢啲問題都係游刃有餘嘅。即係一個男士主導嘅行業，突然有一位女士，仲以前係家庭主婦，同佢哋同台食飯、開會傾偈，即係都可能會少少質疑你嘅能力啊，同埋你嘅知識啊，係咪啊？係啊，冇錯啊。咁你會點樣啊？點樣堅定咧？最主要都係自己有能力啦，去處理到問題啦。咁最緊要就係成績會説話，冇錯啦。明白。咁我想問下你啦。咁你喺客戶嗰方面咧，你都經常要接觸唔同嘅客戶㗎嘛？有冇啲難忘嘅故事可以同我哋分享下？難忘嘅故事係有嘅。其實坊間對我哋財務公司咧都有好多誤解啦。但係其實我哋主要做咧就係做有抵押嘅貸款嘅。咁例如係一啲樓宇啦、汽車啦、遊艇啦同埋名錶，做一啲有抵押嘅按揭貸款嘅。我成日以為係做啲個人貸款嘅。我哋就同誤解係啦，呢啲就係坊間對我哋嘅誤解咯。咁我哋都會有一啲難忘嘅經歷嘅。咁例如係，譬如我哋曾經試過遇過一個客人啦，咁佢嘅媽媽就去到癌症嘅第3期㗎啦。咁佢都好需要一筆大額嘅醫療款項啦。咁我哋亦都好成功咧，可以幫佢處理到一啲複雜嘅個案。咁我哋亦都最終係幫佢處理到批核咗大額嘅醫療費用嘅。咁雖然客人嘅媽媽最後都係離世啦，但係佢都無悔咧陪個媽媽走過最後呢一程。咁另外第2個案例就係，我哋試過最快3小時咧就可以幫一位客人咧批核出300萬嘅2按貸款啦。咁其實我哋嘅行業咧對於佢哋嚟講係雪中送炭嘅。雪中送炭係啊，呢個好需要啊！喺中小企嚟講咧，尤其喺一個經濟環境唔係咁理想咧，現金周轉係非常重要嘅。作為女仔咧，都好想請教下阿 Moon 啦。其實要同時咧兼顧到家庭啦，兼顧到工作咧，完全係唔簡單、唔容易嘅喎。你係點樣做到嘅咧？其實咧，我覺得作為一個媽媽啦，可以喺有限嘅時間裏面咧，做到好多事情，完成每一個任務咧，可以訓練到我自己有好高嘅執行力嘅。咁亦都好高效率嘅工作啦，咁亦都會同先生啊去商量去分配究竟家庭嘅工作咧點樣去安排善用時間。咁當然小朋友咧都要訓練佢哋咧可以好獨立啦。咁同先生反而係多咗時間相處同溝通，咁大家咧個話題咧就更加廣闊。阿 Moon 啊，
我相信咧，從事金融業咧都唔係好容易嘅行業嚟嘅，競爭率又好大啦。咁我想請問你啦，需要具備咩元素咧，先至會成功咧？其實我哋公司咧都好注重人才培養喺呢方面啦。咁首先我哋個團隊啦，其實好多員工咧本身已經有15年以上嘅財務、信貸、金融行業經驗㗎啦。咁所以我哋喺注重挑選人才方面咧，都係一個好有心得嘅。我諗人才嘅知識都好需要啦，冇錯。即係點樣去同個客戶分析佢嘅財政狀況啊，甚至一啲法律嘅問題咧都要處理啊，係咪啊？係啊，所以我哋咧有團隊咧，我哋有自己嘅獨立法律部門咧，去幫我哋處理一啲法律上嘅問題嘅。經常咧都會聽唔同嘅企業家去分享啦，去招攬一啲人才同埋團隊咧，過程都係唔簡單嘅喎。喺當中咧，除咗知識層面之外咧，有啲咩層面係你哋會比較着重嘅咧？咁其實除咗學歷上我哋會考量啦，但我覺得最重要咧都係睇團隊員工咧解決問題嘅能力嘅。同埋咧，公司都好着重咧團隊合作嘅精神啦。咁喺當中咧，有冇啲咩培訓咧會俾佢哋嘅？當然有啦。其實我哋咧係好着重咧團隊培養嘅關係啦。咁我哋定期其實每個星期咧都會開一次會議嘅，去審視翻我哋當月嘅目標啦。咁亦都我哋會加添好多額外嘅培訓啦，專業知識層面上咧都會有嘅。咁喺同事啦之間，佢哋互相學習啦，或者進修方面咧，公司着唔着重嘅咧？當然係好着重啦，所以我哋咧都會係好着重人才嘅培訓啦，同埋我哋自己不定期都會搞好多一啲公益嘅活動咧，同埋一啲 family day 啊、員工嘅 family day 啊都會嘅。除咗人才之外咧，喺個市場定位，你公司同其他競爭者有冇啲特別嘅唔同之處咧？其實我哋嘅理念咧，主要係想幫一啲中小微企咧一齊共同成長嘅。咁如果護士咧，你形容佢為白衣天使，咁其實我哋嘅客戶咧就會形容我哋為守護財富嘅白衣騎士。稱得你做白衣騎士，咁一定係有個原因㗎嘛。咁係咪客戶關係方面咧，你哋又點樣去保持咧？其實我哋嘅目標咧就係咧要同中小微企去共同成長啦。咁所以當然我哋一定係以客為本咧，會同顧客嘅關係咧會好好嘅。我相信咧就無論係你哋公司都好啦，客戶都好咧，彼此互相信任，建立一個誠信嘅關係咧，都相信係同你哋嘅目標都非常之冇錯啊，一樣。我哋嘅理念咧就係要同客戶咧建立一個長期互信嘅合作關係啦。所以生意就越做越好啦，越做越長久啦，係咪啊？冇錯啦。咁唔知道咧，公司喺未來嘅目標同埋發展方面咧，有冇啲咩計劃啊？其實我哋嘅計劃咧，主要都係會用一個大數據嘅方向啦，會加強咧我哋金融方面，加強一啲數據化 AI 啊，現時嘅科技啊，我哋會喺呢方面發展嘅。其實我哋嘅目標方向咧，都主要係圍繞住數碼轉型啦。咁我哋都一直都好會加強我哋自己本身而家做緊嘅網站啦，同埋手機應用程式嘅。咁因為目標咧都係想俾客戶一個更優質嘅體驗啦，加強咧透明化，同埋咧我哋可以更加咧系統管理咧風險管理嘅。的確係喎，因為而家咧數碼轉型都係一個大趨勢啦，好多唔同嘅產品啦、唔同嘅行業咧都會加入 AI 啦，令到客戶咧有更加好嘅客戶體驗㗎。咁唔知道咧喺產品開發方面咧，係咪都有啲咩目標啦同埋計劃咧？其實我哋主要咧都會去研發一啲咧新嘅金融嘅產品服務啦，因為我哋最主要咧都係想幫到中小微企嘅，咁解決佢哋嘅痛點啦，佢哋嘅現金流問題，我哋亦都會有一啲推出一啲中短期嘅貸款項目嘅，咁最緊要係一個適合佢哋嘅方案。咁另外咧，我哋公司咧亦都會加強我哋嘅風險管理啦，因為呢個其實咧都係客戶嘅一啲責任、一啲問題，要俾佢哋清楚知道究竟借貸前你要注意啲咩嘅事項咧，同埋會有啲咩嘅風險嘅。
知道你哋公司咧都好着重社會責任同埋可持續發展嘅喎。喺呢啲方面咧，有冇任何嘅一啲新目標同埋新計劃咧？其實我哋公司咧都會好注重一啲節約能源啦。我哋喺電器嘅採購上咧，亦都會揀一啲節能慳電嘅電器。咁另外咧，我哋亦都好注重咧電子化嘅。咁我哋會減少咗咧用紙張啦，同埋我哋咧都會不定期咧有一啲活動，譬如會同員工啊，我哋會去探一啲弱勢嘅社群，亦都會做一啲慈善啦，會做一啲關顧海洋啊保育嘅事嘅。原來咧品牌都有好多唔同嘅方面啦，都有一個目標同埋計劃啦。公司咧不斷咁樣去創新求變，咁就可以令到品牌更加有競爭力啦。係啊，Moon，咁我都知道金融業咧個競爭都好激烈嘅。咁你點樣令到個品牌係保持喺個市場有競爭性？其實我哋咧都係我哋咧好想咧喺一個我哋嘅貸款行業啦，用一個新風氣、新形象，我哋將傳統咧配合創新咧去做呢件事嘅。咁例如係我哋會做一啲中小企嘅貸款啦，中小短期嘅貸款啦，或者我哋都有一啲名標嘅抵押貸款啦。我哋會因應咧中小微企客戶市場嘅需求去做一啲調整嘅方案嘅。咁我哋亦都會好注重品牌嘅知名度、曝光率啦。係啊，Moon講得好好啊，即係一個公司要保持個品牌嘅認受性咧，一定係要第一就係要創新啦，第二就係令到客戶嘅信任、認識你嘅品牌，對你嘅品牌咧建立一個認受性同埋可信性。係啊，要去經營同埋建立一個品牌咧，完全係唔簡單、唔容易嘅。知道咧有唔少睇緊呢個節目觀眾朋友啦，可能咧都係初創啦，又或者都係想創業嘅年輕人喎。唔知阿 Moon 咧有冇啲咩建議可以俾大家咧？其實我覺得創業嘅路上咧，最緊要係有夢想啦，有勇氣啦。只要你有信心、有決心咧，同埋你要有強大嘅執行力咧，唔好咁容易放棄。咁咧，所有嘢咧都可以迎刃而解㗎啦。係啊，今日訪問阿 Moon 咧，我諗最大嘅得益咧就係話，原本一個好傳統嘅金融業點樣喺香港發展？金融業係我哋即係香港嘅最主要工業即係一個經濟支柱之一啦，係咪？咁點樣令到一個傳統嘅工業再可以再發光發亮咧？就需要好似阿 Moon 呢啲後生，仲係女士，家庭事業都兼顧得到，而令到咧有啲新力軍咧可以加入呢個行業。係啊，創業路上咧好需要有夢想啦，好需要堅持同埋勇氣㗎。大家咧都可以參考阿 Moon 嘅例子啦，一齊喺創業路上發光發熱發亮。